王杰同埋一个上海嘅新人，一齐睇睇。呢一位靚女係咪好面善呢？佢就係有小張柏芝之稱嘅內地藝人大嬌善 Shelly 啦。19歲嘅佢喺10年前已經開始有獎攞好叻女嘅。我15歲啦就開始拍廣告、拍電視，不過咧我最中意啦就係、拍戲、唱歌。我希望你哋可以記得我，我係大嬌善，冇忘記咗啊！今次 Shelly 特登嚟香港同王杰唱佢哋首新歌，第一次见面已经有倾有讲，非常啱 key， 完全冇代沟嘅。佢有小张柏芝之称，你觉唔觉得佢似咧？我觉得一啲都唔似。就系啦。我觉得即系两个各有各嘅美丽咯。你自己觉得自己似唔似张柏芝咧？我其實先前佢哋講我似張柏芝，只不過我覺得係記者寫唔之前就由我新人出道咁樣一個新聞嘅話題，我覺得自己其實就係我自己啦。其實佢出道至今，傳媒已經將佢同張柏芝比較，事關佢哋一樣10幾歲入行。5年前佢已經擔任啊內地劇集嘅女主角。呢位嚟自上海嘅靚女，知咧係唱歌跳舞。咁大嬌善今次嚟講啊，又會唔會走類似柏芝嘅路線呢？我觉得我在内地的时候就是 帮我这样大家识我，但是我都 不希望共人这样。就是我第一次来香港的话，我都希望大家知道我是大嬌善 Shelly。大嬌善如果真的要摆脱小柏芝的绰号，那就要 show 啲 quality 给观众看了。一路交融有心跳，柔柔的雨拍笑，到处流水声高。第一次听阿 Shelly 唱歌，你觉得点先？几好啊！但因为呢个 key 可能比较唔系咁啱嘅，高咗少。对佢嚟讲，我觉得系好似似乎真系高咗少少音，即系个 key 高咗少少。真系啊！真系啊！难唱啲系嘛？真系好难唱。啊！睇落大嬌善咧，除咗似柏芝之外咧，仲有啲似啊韩君婷添，一样咁靓女。